咁我哋可以睇下呢一份10蚊啊，有幾抵啊，好多嘢啊！嗱，好多款式，哇，仲有埋床喎。但係我覺得呢啲床嘅話，可能買嘅人就係應該少啲。哇！呢度整緊糯米糍啊，俾你哋睇下。嗱，佢呢個粉咧，全部都係熟嘅，呢個粉都係熟嘅。咁包括呢，即係出邊嗰層皮啦。咁做埋佢出邊咧就會多一層粉，咁樣咧嗰個就唔會黐埋一齊嚇。可以睇下佢呢啲餡啦，嗱，花生啊、紅糖啊，同埋啲芝麻嚟嘅。嗱，嗰啲料都好足㗎，好飽滿啊，係咪好想食咧？食咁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星星接蓉蓉啊。今日咧就唔帶大家去睇樓盤啦嚇，我就帶大家去行街。咁而家嚟到呢個位咧，就係屬於惠陽淡水嘅老城區啦。而家後邊呢啲咧就係以前嘅嗰個建築物啦，城牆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屬於橋背市場，成個地方咧就係好有煙火氣。同埋人氣都好旺㗎嚇，咁呢邊咧都好多嗰啲比較經典嗰啲建築物啊，同埋呢邊好似水果批發啊，以及呢邊好多嗰啲傳統嘅小食啦，包括有啲老字號嗰啲早餐店啊，或者係早茶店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就去食個早餐先嚇，陣間咧再大家去慢慢行。咁呢邊嘅話，平時咧就好多當地嗰啲生果做生果生意嗰啲人咧，就會嚟到呢附近呢度批發水果嘅。咁陣間咧，我哋都會一齊去行下。咁呢一個早餐店咧，都係屬於一個網紅店嚟㗎嚇。咁之前咧，如果話早啲嘅話，就要去排隊嘅。咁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就相對嚟講遲咗少少啦嚇。而家都差唔多9點幾啦，所以咧相對嚟講，而家冇咁多人嚟到。嗱，朋友糖分呢邊買哦。切到先唔開。切到先唔開啊？要買期票。哦，就係要買公咯。切開係就啲商業嘅人咯，我哋越追。哦。有飯魚。4半咯。咁或者4半咧，即切開啊。哦，呢啲咁大份就7蚊一份。要個識開車條嘅。開人小牛肉嘅。開人豬腳肉湯。哦，咁寶寶我10咯，10塊錢全家福咯，好冇？哦，好啊，咁寶寶我一份識開車吧。好。打打兩張。全樣啲少啲。你啲去幾多年咯？10幾年啦。10幾年啦。河粉米粉。河粉吧。河粉唔可以重吧？河粉唔可以重。啊，好。仲有啲之前係咩先幾多排隊哦？係啊。葉擺應該我買幾多分咯？咁好啦，我哋而家等位先啊！佢好多啲凳全部都係坐滿晒㗎啦。咁我哋而家等等先嚇，等係陣間睇下佢上咗菜係點樣。啱先咧就點咗一份10蚊嘅，我哋睇下有啲咩料嚇。好啦，而家上咗啦嚇，呢一份河粉嚟嘅。咁咧我就唔食葱嘅，所以咧就叫咗老細冇放葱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一份10蚊啊，有幾抵啊，好多嘢啊，嗰啲料好足啊。嗱，有豬腳啦，有蛋啦，同埋有啲細腸啦，同埋瘦肉，仲有埋肉丸喎。10蚊一份，咁大一份，真係好平啊！我試下呢個河粉嘅味道先。嗱，可以睇到佢呢個河粉咧就好嫩嗰種咯，嗱，好軟嗰種嘅，就唔係好似其他河粉好硬啦。佢呢個咧相對嚟講係薄啲嘅，嚟睇下。我試下呢個味道先。佢呢個河粉好，即係佢薄得嚟咧，又有即係有啲韌硬，所以咧我覺得都幾好味嘅。我先試下佢呢啖湯先。好香！佢呢個應該係豬腳嗰啲味加咗入去嘅。咁同埋呢個肉丸咧就係屬於惠州本地嘅肉丸啦。咁其實肉丸咧就分好多個地方嘅，好似廣東嘅話，譬如話潮汕啦，最有名嘅就係牛肉丸啦。咁好似惠州本地嘅話，多數都係
呢啲肉丸就係豬肉丸嘅，咁包括河源啊、紫金嗰邊咧肉丸都係好有名嘅。咁好似紫金肉丸嗰啲啦，嗰啲丸仔咧係大粒啲嘅，同埋佢入邊咧會放啲胡椒啦。咁呢啲咧就冇放胡椒嘅。好香，同埋咧惠州咧比較有特色嘅，仲有一個宏力湯粉。咁如果得閒我哋都會去試下㗎嚇。咁我食先啦，陣間見。好啦，食完早餐啦嚇，啱先嗰份湯粉我真係食唔晒，咁我就分咗一半俾我哋攝影師嘅，10蚊雞咁大一份，仲有埋腸仔啊、肉丸啊、蛋啊、豬腳啊，仲有埋瘦肉喎。我唔知喺香港咧可唔可以食到一份咁豐富嘅一個材料啦嚇，唔知要幾錢咧？咁啱先呢間店咧就喺前面呢度，可以睇到呢邊真係好多人嘅。咁而家咧行到咗一間好有特色嘅店，我就拍俾大家睇睇，就係藤椅啦。其實咧好似客家咧，可能就比較多人用翻呢啲藤椅，但係其實而家好多藤椅嗰啲原材料咧，都係好似越南啊、印尼啊嗰邊進口噶啦嚇。可以睇下佢呢啲啦。嗱，啱先我都問咗老闆呢個價錢啦，好似呢個細少少嘅，佢380蚊。其實真係舒服嘅，因為藤椅咧唔似話而家有啲梳化啊，如果皮嘅咧你又驚唔透氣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嗰啲實木嘅咧，你又覺得唔夠軟喎。但係好似而家呢啲咧，佢就透氣得嚟咧，又有啲軟度啦，因為佢柔韌度係好啲噶嘛。同埋好似呢啲藤椅咧，佢又比較容易清潔，其實坐落去真係舒服嘅。嗱，呢一張咧就係大啲嘅，但係佢呢邊咧就同呢個價錢係一樣喎，380蚊。點解咧？我話呢個唔係大啲咩？佢話因為呢一個位置咧，嗱可以過嚟睇睇。呢個位置咧，佢多咗一個邊嘅位置。嗱呢一邊咧就係冇呢一個邊嘅，所以咧佢大啲，但係佢價錢係一樣嘅。所以咧嗱手工嘅嘢咧就係多少少嘢同埋少啲嘢就唔同嘅一個價錢嘅，款式唔同咧價錢都唔同。咁老闆娘咧都邀請我入嚟呢邊睇下。老闆娘咧就係梅州客家人嚟嘅，咁如果想學客家嘅話嘅朋友咧都可以聽下㗎嚇。嗱，好似呢種咧，啱先問咗呢個價錢，800蚊一張啊。兩種800。兩種1300。呢張係1300，呢張係800。嗱，佢其實望落去咧兩個款式係差唔多嘅，但係呢一個咧就多咗一個腳踏啦嚇。咁平時咧坐喺度搖下搖下，坐喺度瞓住嗰陣時咧，腳咧就有一個地方放啦。所以咧佢呢邊咧就爭咗500蚊嚇。當然啦，佢一定係材料都唔同嘅，材料唔同咧佢價錢都唔同。再去睇下入邊嗰啲搖搖椅啦，我覺得搖搖椅咧平時咧應該好多長者啊，特別係好似客家人啊，以前係好多人用呢啲嘅。而家咧因為呢啲工藝咧越嚟越少啦，同埋咧而家好多人就買嗰啲咩啊按摩凳啊，所以而家呢啲傳統嗰啲工藝咧好少人用。嗱，可以睇下呢一張凳，人總幾多錢話？呢張1600蚊，你哋聽唔聽得明客家話？嗱，呢一個咧，平時如果坐喺度梳化，唔係坐喺客廳嗰度聽下音樂啊，中午瞓覺啊，係咪好舒服啊？我覺得比我啲按摩椅咧仲舒服啲嚇，因為按摩椅咧好多都係皮嘅，你又驚佢唔透氣啦，係咪？嗱，好多款式嘅，好似呢啲啊細細地嗰啲凳咧，我覺得都舒服嘅。好似我哋喺鄉下咧就好多嗰啲呢種高度嘅凳。我覺得咧坐住嚟咧就唔使話嗰個腰咧就喺度坐直咯，因為如果正常高度嗰啲凳咧要坐得直啲嘅，咁呢啲嘅話平時坐喺呢邊仲有啲靠背咧就好舒服好舒服㗎嚇。嗱，好多款式，哇仲有埋床喎，但係我覺得呢啲床嘅話可能買嘅人就係應該少啲。人種床幾多錢啊？3200蚊。人種咧？哦，呢啲430蚊，但係呢個一定舒服嘅。我個人係中意坐呢啲凳嘅。嗱，唔係好高，譬如話平時同人哋傾偈啊，係咪啊？好似喺鄉下咧，用嗰啲矮啲嘅台咧喺度打牌啊、玩啊、飲茶，其實好舒服㗎。佢又有埋靠背㗎喎。咁當然啦，呢邊嘅款式都好多㗎嚇。如果想買啲呢啲凳啊，用嚟自己而家屋企
坐啊，或者係好似客廳咁啊，坐喺度睇下書啊，聽下音樂嘅話，就可以嚟呢間店睇下噶啦嚇。如果到時候想過嚟睇睇咧，記得叫蓉蓉帶你過嚟，或者係 send 地址俾你嚇。咁而家我哋繼續去其他地方行下先。好啦，真係入到嚟街市入邊啊！呢啲路係好細噶啦，如果平時揸車係入唔到嚟噶嚇，淨係行路啊或者揸個電雞啦就可以入到嚟啦。咁後邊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就係街市嚟嘅，都可以睇到好多走地雞啊，好多啲藥材啊，全部都可以買到，用嚟煲湯就係唔錯啦。咁客家人比較多用嚟煲湯嘅咧，好似梯黃草啦，就係清熱解毒啦，好似五指毛桃啊，或者係雞骨草啊，呢啲都係我哋平時成日買嚟煲湯嘅材料嚟嘅。咁我哋行下呢邊咧就行咗一個好有特色嘅一間店啦嚇。好似呢個嘢，你哋知唔知用嚟做咩㗎？咁其實咧仲係屋企咧釀黃酒嗰陣時咧，用嚟隔開嗰啲渣，跟住咧嗰啲黃酒咧就有咁畢出嚟之後，再裝喺嗰啲細嗰啲罐入邊嘅。咁好似呢啲咧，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咧？嗱，呢啲咧應該係叫篩咯，即係平時用嚟，譬如篩啲嘢啊，即係細啲嘅唔要嘅篩出嚟咧，或者係要嗰啲大嘅或者要細嘅咧，就可以用咁樣篩出嚟。同埋咧，平時用嚟曬嘢咧就好好用㗎嚇。呢啲就係客家比較常見嘅一啲用嚟曬嘢嘅即係嗰啲工具啦。我哋可以再睇下呢一個，呢一個咧，當然啦，我係冇用過，因為呢個係用嚟喺鄉下咧捉嗰啲青蛙啊，就係用呢種噶啦。捉咗之後咧就擺入去，佢係有一個口嘅，到時候咧佢呢度咧就可以密封噶啦，佢就唔會跳出嚟啊嘛。跟住咧呢一個位置可以睇下呢一個，呢個咧。我哋細嗰陣時咧，好似以前我公公咧，佢嗰陣時屋企就有嘅，佢用嚟做咩咧？就平時有啲咩食咧，佢就擺喺呢一個位置，跟住吊高上邊。咁樣咧，平時嗰啲貓啊，或者我哋咧就偷唔到食啦。咁而家其實傳統嚟講咧，佢哋通常係攞嚟裝嘢，譬如話裝雞啊，去拜神啊、拜祖宗嘅話，就用呢個嚟裝嘅。咁當然啦，其實而家好多都係用擔噶啦，因為佢呢啲咧裝嘅嘢比較少啲啊嘛。跟住我哋再嚟睇下呢啲。呢個咧就係啱先咧用嚟。即係整黃酒嗰個咧，濾黃酒嗰個咧，呢個係比較大嘅，因為咧而家好多嗰啲用嗰啲材料啊，同埋嗰啲缸咧會細啲嘅，所以啫就用啱先嗰款。如果大缸嘅話，就用翻呢一種嘅嚇。咁同埋呢一個咧，平時都係用嚟裝嘢噶啦。呢一個咧就係用嚟蒸嘢嘅。咁好似我哋喺鄉下咧蒸嗰啲糯米嗰啲果啊、艾板啊，就係用呢一種嚟蒸嘅。咁好似呢一個，你哋知唔知用嚟做咩㗎？呢個係用嚟入新屋嗰陣時用㗎，入邊咧可以裝啲錢啊、裝啲米啊，係咪？咁好似一個拔咁咯。呢個好得意，好。以前咧，我哋鄉下咧好多人咧手工係做呢啲嘅，但係而家咧做嘅人真係越嚟越少啦嚇。我哋繼續嚟行呢一個位置。咁呢邊咧又嚟到食嘢嘅地方㗎啦。呢啲咧就係傳統嗰啲茶果啦嚇，好多啲客家茶果，好多個品種嘅，可以睇下佢呢邊咧，1993年就開始整㗎啦嚇。呢啲咧就係板啊，客家叫起板，我哋可以嚟睇下。嗱，佢呢啲款式係好多嘅。好似客家嗱有個喜字啦，即係做喜事啊，就用翻呢啲噶啦。咁平時咧拜神啊都會用翻呢啲。當然啦，即係唔同嘅喜事咧就唔用唔同嘅款式嘅。咁呢啲咧係我哋成日食得比較多嘅傳統啲嘅。呢啲就係艾草啦，艾草佢入邊係有餡嘅，係有芝麻啦。咁呢一種。兩種喺賣咗啊！就係南瓜。哦，呢個係南瓜嚟嘅。你哋識唔識聽客家話？咁淡水咧，基本都係講客家㗎嚇。呢個咧就係蘿蔔果嚟嘅。咁入邊咧係包住嗰啲蘿蔔餡嘅。人仲有錢啊？就2塊錢咋？你吃不吃？呢個2蚊一個，我哋攞2個試下。哪2隻啊？就跟人食嘅。也或者。像羊條係咩做埋喜事㗎？拜神用。哦，呢個用嚟拜神。羊條咧？也係。哦，羊條係用嚟拜神。將而家結婚係條咧？結婚咧就
那種結婚加持，哦叫慈善叫過嚟拜神啊，做的，哦做滿一個人回禮做的。哦，通常咧拜神嘅話，呢幾種都係 O K 嘅。咁同埋咧嫁女啊、娶新抱啊，都係可以用呢啲。同埋咧客家咧好多係用嚟回禮噶嘛，即係一個親戚過嚟啦，攞咗禮過嚟咧就會回禮啦，回啲茶果啊，或者回啲水果啊，同埋嗰啲係啊桔啊、蘋果啊咁樣嘅。所以咧即係每一個地方嘅風俗咧就唔同啦嚇。咁我哋陣間試下佢呢個味道係點樣。好啦，我而家食緊艾草板。嗱，佢出邊咧就係糯米啊，同埋黏米粉一齊整嘅。嗰啲艾草葉咧就捽，將嗰啲顏色咧捽落嚟就變咗綠色啦嚇。咁入邊咧就包咗啲芝麻餡啊，同埋啲糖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客家版嗰啲文化。其實客家人咧每個重要嘅時節咧都會食板嘅。嗱，好似清明嗰陣時咧就食呢個艾板啦。過年嘅話都蒸甜板，甜板咧就係糯米粉。擺啲生米粉，跟住咧就擺啲紅糖溝，即係紅糖水溝入去蒸就得㗎啦。咁同埋咧食粽咧就邊度都食㗎啦嚇。好似仙人板咧就係嗰啲涼粉草啊，用龜苓膏草嚟做嘅。咁12嘅話就糍粑啦，冬至食蘿蔔板啦。咁蘿蔔板啱先我哋有見到啦，可以睇到嗱呢種蘿咧就係客家人重要嘅節日咧，譬如話拜神啊、出嫁、娶新抱啊，就會用呢啲用嚟裝嘢、起板啊，或者裝啲禮品，好似雞啊、拜神啊，同埋生果啊，就係咁樣嘅。嗱，好似新居入伙啦，一家人坐喺度飲茶食起板係好開心嘅，即係客家人重要嘅時節咧，一定會有板㗎嚇。咁我哋可以再睇下呢一個，呢個就係糍板啦。糍板嗱，佢呢啲粉咧，佢全部嗰啲全部已經係熟㗎啦，包括佢呢個粉都係已經炒熟咗㗎啦嚇。嗱，而家睇下佢點樣整，入邊咧就係啲花生啊、芝麻啊，同埋啲糖啦。睇落去係咪好想食咧？記得過嚟呢邊食，到時候蓉蓉帶你一齊過嚟。好啦，嚟到咗生果批發市場嚇，可以睇到入邊係好大㗎。冰鮮啊，嗰啲凍品啊，全部都有㗎嚇。我知道你會嚟，所以咧我會喺度等你㗎。我喺惠州等住你嚇。我哋入去睇下入邊嗰啲價錢係點樣，同埋佢啲品質係點樣。咁批發啊嘛，一定價錢平過出邊㗎啦。咁如果到時喺附近住咧，間中過嚟攞一批嘢，可以食一個星期都好好，同埋佢呢個價錢都抵㗎。可以睇到嗱，呢種藍莓啊。130蚊12盒就差唔多10蚊一盒啦嚇，咁包括青棗啊、油桃啊、雪梨啊呢啲全部好多嘢嘅，我哋可以入去睇下。入邊好多好行啊，但係我見好似好多冇開檔嘅，係因為而家呢個時間中午時間係咪人哋已經收檔啦？但係如果批發水果咧，我覺得應該會有嘅，但係應該朝早會多啲咯。嗱，好似呢啲咯，全部好多。都係揸咗嗰啲貨 van 過嚟入貨嘅，好似呢啲啦，嗰啲大車稱嗰啲稱咯都有賣㗎。咁呢一邊咧就係屬於冰鮮嘅，好似肉類啊，呢邊都有賣肉類嗰啲㗎喎。咁好似呢啲咧就嗰啲商行啦，嗰啲就係零售嗰種啦。咁呢邊咧，好多都冇開嘅。唔通佢哋已經收咗檔啦？而家喺中午時間，咁呢邊咧都有啲休閒食品，呢邊都有啲賣菜嘅，原來佢唔止係批發水果嘅。咁我哋行呢邊啦，呢邊係批發水果最多嘅地方，我哋可以睇下嗰啲貨品，貨品好齊全，同埋都好新鮮啊！哇！呢個人參果好大粒喎，佢呢啲，人仲一俾賣啊！人參果，卖零的买一箱。零的多少錢？不卖零的。一箱多少錢？拿什麼？人參果。這個拿一箱是吧？7塊。啊？7塊錢一斤。7塊一斤，像這些全部都是要一箱賣的嗎？還是這種是可以零的呀？所有的都不賣零的。所有都不賣零的。佢全部都係唔零售嘅，全部都係批發。批發好似咁樣一箱咯，一箱嘅話佢就係7蚊一斤，
但係好似呢啲嘅話，其實攞一箱係 OK 嘅。嗱，好似藍莓啦，藍莓佢就係12盒咯，通常一箱就係130蚊，咁計落嚟嘅話就10蚊，鬆啲11蚊一盒，所以其實呢個價錢係確實好抵。嗱，三輪車啊、貨 van 啊，好多全部都係入嚟入貨嘅。哇塞！真係第一次過嚟行批發部啊，批發水果嘅地方。嗱，有啲貨品好靚好新鮮。哇，車厘子。茶厘子6位賣哦。兩種。這種，它這種也是一大箱賣的是嗎？它這種是一般是按多少錢一斤，是不是？多少錢一斤啊？還是說一箱？哦，290一件，是裡面有多少盒？哦，290蚊一箱，又有10盒。哦，呢啲就係論斤稱㗎啦嚇，這種是用，就是它一件是也不稱重的，大概有多重啊？2斤啊，就這種籃子的，這種一箱多少錢？紅標不可能。哦，有180蚊一箱同埋200幾蚊一箱，就唔同嘅價錢，即係唔同嘅品種就唔同嘅價錢咯。其實呢邊真係好大嘅，佢唔係淨係批發生果嘅喎。嗱，好似呢邊咧就係生果啦、菠蘿蜜啦，即係樹菠蘿啦、椰子啦，仲有好多水果進口嗰啲全部都有嘅。嗱，嗰邊咧就有雞啊、鵝啊、鴨啊都有㗎嚇，同埋呢邊買菜啊、青菜啊嗰啲都有嘅。咁好似呢啲咧就有啲零食嗰啲批發啦，好似果凍啊，包括呢啲。零食啦、花生啊、瓜子啊，好多品種嘅，咩都有得賣嘅。再入嚟睇下呢一間咧係好有特色嘅。嗱，呢個就係糯米糍啊，呢啲係青糍，就係入邊係呢啲艾草嚟嘅。咁包括呢啲芒果乾啊，咁同埋呢啲麻薯啊，呢啲其實平時呢啲喺屋企當零食咧都好㗎嚇。咁如果中意飲翻2杯嘅朋友咧，食下呢啲飲啲茶，其實都好舒服嘅。咁呢啲好多都係嗰啲客家嘅特色嚟㗎。嗱，好似呢啲咧就炸餅啦，入邊嘅話就有啲花生，就係其實都係嗰啲麵粉嚟炸嘅。咁呢啲咧就叫米酥咯。其實以前我哋細個嗰陣時咧就係唔係咁做嘅。我哋嗰啲咧就係平時我哋食嗰啲米大米，佢就攞咗入去炒，跟住炒到好大隻，跟住再放啲糖去黐連埋一齊之後咧，再切埋一嚿一嚿嘅。咁好似嗱呢啲咧都係客家嘅手工蛋卷啦，就係呢啲紅棗味㗎嚇。咁其實就好多嗰啲客家特色嗰啲零食啦。咁如果中意食嘅話，好似或者帶翻香港啊，其實都係有啲比較有特色嘅，送啲朋友啊，都係好唔錯㗎嚇。咁同埋其實呢啲都唔係好貴嘅。嗱呢啲咧，我哋就話貓耳仔啊嘛，以前細個都成日食嘅。咁好似呢一啲好多好有特色嗰啲食品。咁呢一個咧，呢啲梅菜燒餅啊，咁呢個話即係梅菜最有名嘅，就好似惠州嘅矮陂嗰邊啦，或者係梅州啦、河源啦，都好多啲梅菜都係好有特色㗎啦。咁呢啲嘅話芝麻麻花，好大嚿呢個麻花。嗱，呢種麻花都好香啊，佢又唔係好硬嗰種嚟㗎，好似食麵包咁㗎喎，好好食㗎。咁我哋再繼續去行下。啱先咧，我哋淨係食咗好少一部分，行咗好少一部分㗎咋。
淡水咧仲有好多好食好玩嘅地方，但係時間有限啦，我哋唔可以一次性行晒影晒啊嘛，係咪？咁據說咧前邊仲有一個祖廟，好靈嘅喎。咁如果下次得閒咧，我哋可以約埋一齊去行下嚇。咁其實成個淡水嘅墟市咧，唔係話呢2年先有嘅，佢係上千年嘅墟市嚟㗎啦。咁都係成個東江流域啦最繁華嘅商貿集鎮之一啦嚇。咁而家我哋行嘅呢一個場咧，就係淡水嘅城牆啦，好似長城咁㗎嚇。佢係建於清朝嘅咸豐初年嘅，咁因為當時咧成個淡水咧佢係比較亂啊嘛，咁當時咧就驚嗰啲外敵入侵啦，居民咧就自己集資起咗呢埲牆。咁1925年咧有個東征之戰咧，就係呢一個位置淡水。咁當時咧佢哋係翻過咗城牆咧，後邊攞咗首次大捷㗎嚇。咁後邊咧抗日戰爭之後咧就好多拆咗啦。而家淨係保留咗一部分，大約係3100米度啦，就係3.1公里嚇。咁平時如果喺度行下、散下步啊、跑下步啊，其實都係好唔錯，又安全啦，係咪？又係啲古建築物啦，出邊望出去咧，仲係淡水河景嚟嘅喎。咁如果攰咗咧，仲可以落去樓下食下嘢啊、買下嘢啊、玩下都係好唔錯㗎嚇。咁之前咧，我哋拍開嗰啲樓盤咧，好似東方柏悦府啊，過嚟嘅話，大約3公里度嘅。好似德威花園城咧，大約4公里度啦，仲有信報雅苑咧，都係4.5公里、5公里度㗎嚇。咁過嚟咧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如果喺大亞灣過嚟咧，都係20零分鐘咯。如果間中過嚟呢邊行下、食下、買下，都係好唔錯㗎。咁以後退休嘅生活嚟講咧，就唔係好趕時間㗎嘛，就係享受生活㗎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咧想繼續了解客家文化、淡水啊、大亞灣有啲咩好食好玩嘅咧，都可以同我提意見㗎嚇，都記得持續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我都會持續去更新㗎嚇。咁無論係想食嘢啊、買嘢啊，或者過嚟玩咧，都係可以聯絡蓉蓉嘅。上方咧有我嘅二維碼啦，可以加我嘅 WeChat 啦、WhatsApp 啦，或者打電話。咁而家揾我哋公司買樓咧，都會送3年嘅物業管理費，或者係家電大禮包㗎喎。咁如果咧想跟住蓉蓉食好嘢、玩好嘢、買好嘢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嚇，記得關注蓉蓉啦喎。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差唔多啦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